好，大家好啊！歡迎收聽今集嘅《異界物屬》，我係阿魚，筆名列主場。今集咧就好開心嘅，咁啊請到我哋一位作者，咁就係可能有聽開一啲嘅網台啦、YouTube 節目啦，都可能知道佢噶啦。咁佢就係 Mark 師兄啊。係，大家好，我係 Mark 師兄啊。可能有啲朋友聽過我啦，或者見我啦，咁樣咁喺度。多謝阿魚請我上嚟先吓，多謝晒。係啦，咁啊喺我哋仲有一位神秘嘉賓啊，就係無奇不有嘅 Gary 嘅。咁啊，我哋今集就大家 check 下啦，咁樣。咁啊主要講嘅都係阿 Mark 師兄嘅。嗱，咁啊點解會請到阿 Mark 師兄上嚟咧？咁可能大家都有留意聽開我哋節目咧，都知道我哋係北求人就出咗一本書啦，就叫資深導遊靈異旅行團。咁啊，即係顧名思義啦，阿 Mark 師兄就今次就用文字就嚟帶領我哋咧去一個靈異之旅嘅咁樣樣。咁但係講咁講啫，唔係真係去一個 trip 嗰度，然後就遇到好多怪事。其實講緊嘅係佢過去嘅十幾廿年嘅一個導遊領隊嘅經驗。咁啊喺唔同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咧，就即係嗰啲自己見到一啲嘢啦，或者有啲導團有賴嘢啦嘅方面嘢嚟嘅。喂，阿 Mark 師兄啊，不如就你就直接即係我交波俾你啦。其實點解你會見到咁多嘢，又會發生咁多嘢喺你身邊嘅咧？嗱，首先講先，唔係團團都撞鬼噶。如果唔係嚇死人，冇人跟我團噶啦。咁樣其實呢個本書裏邊咧，係我呢20幾年裏邊啦，出團見到嘅嘢。咁每一年，咁我平均都有出差唔多20團啦。咁一年有三四團啦，見到靈異嘢啦，其實都幾十個古仔噶啦。咁你話如果點解會成日見到嘅話咧？其實我由細到大都見到嘅。我出世冇幾耐，咁我就有個交通意外啦。咁大概 around 3-4歲度，咁就其實係 certify 咗啦，即係已經係拜拜咗啦。不過好短時間，咁喺QE 嗰度嘅。咁之後我就喺醫院開始就不斷見到呢啲嘢啦。咁啊同我媽講啊，又鬧我啊，又食好多嘢啊，噼里咔啦知老人家噶啦。跟住契俾黃大仙，跟住我成日都見到。咁後來到我做呢行嘅時候咧，就更加驚啦。其實我係好驚住單人房嘅以前。咁因為實在太多啦。咁依家跟咗師傅就冇乜所謂啦，更加單人房冇謂啲人搞我啦。咁呢個問題啦。咁另外見到嘅話咧，就因為我去好多地方，同埋有時有啲要講嗰個古仔歷史，其實勾起到佢哋有啲靈體有啲記憶嘅。咁甚至乎有啲酒店好古老啦，或者甚至乎有啲團友本身自己帶住一個靈體去旅行都有啦。咁啊，但係呢個古仔我冇寫喺本書度嘅，下一本書我會寫落去啊。有一個朋友帶朋友去旅行呢一個OK。咁或者有啲係啲團友去到見翻自己前世嘅嘢都有，喺同一個地方都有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好奇怪咯，或者甚至乎有啲地方我自己係去過亦都有。咁其實每一次唔一定係所謂嘅靈體嘅，咁有時有啲叫做時光流影我都見過。譬如去到英國，我哋會見到突然間我可能喺2-3秒內去翻呢個幾百年之前嘅時空，亦都有嘅呢樣嘢咯吓。咁所以其實睇體質嘅問題啦。有好多朋友好羨慕嘅，咁其實我好羨慕你睇唔到啲，唔使咁煩。係。我想問一樣嘢咧，嗱，咁我哋北求人過去都有幾位嘅作者啦，跟住都係寫啲鬼故事類嘅啦，咁但係都係佢哋自己嘅親身經歷嚟嘅，係咁啊，都係無獨有類似你嘅情況，即係唔係話佢哋都 certify 過，即係佢哋都有個即叫俗稱陰陽眼嘅嘢啦。正常人都會覺得好困擾噶嘛，咁最後佢哋就當然都係有啲師傅啊之類幫手封一封啊，咁樣有啲神明幫下佢哋咁樣樣啦。咁啊都有啲作者曾經同我反映過，喂，其實阿魚啊，如果幫你寫書唔係問題啊，但係咧我封咗之後咧，其實我見少咗好多噶啦，我又唔想老作，咁所以咧就變咗產量就會降低咗落嚟啦。咁啊呢個當然又好又唔好啦，對佢嚟講都覺得係好事啦，即係冇人唔想得閒無事啊撞到好兄弟噶嘛，係咪先？咁阿 Mark 師兄你自己都係後尾就都係法科弟子啦，係冇錯。咁你其實係咪都叫做封咗嘅咧？咁封咗之後係咪真係見少咗咧？其實我冇封嘅。嗱，其實頭先阿宇你講陰陽眼啦，咁其實陰陽眼好多時都係見到下靈嘅嘢，即係一啲我哋叫做下界嘅嘢啦。咁其實我由細到大，我上下都睇到嘅。咁同埋我唔使封啦，因為其實有時方面我喺法科嗰邊做嘢。係啦，咁樣係啦，因為其實好老實講，有好多
即係我自己覺得啦，或者係我以前師傅同我講翻啦，其實好多師傅或者法科人咧係睇唔到，但係佢哋感覺到，但係我係睇到，咁所以好多時咧，有時去封屋啊去做嘢咧，以前嘅師傅就話：喂，你入去望望，你有幾多位？睇睇先，或者係喂，你見唔見到我手裏邊揸住啲乜嘢？甚至乎以前我係好容易見到，譬如有人本身係修法嘅，佢行過嚟咧，我見到後邊有啲咩啦，同埋除咗之外，我有時去到教堂，去到一啲聖靈嘅地方、顯靈嘅地方，我係見到佢哋所講嘅天使啦，或者上佢哋所講嘅上靈啦，或者甚至乎有啲教堂佢哋係有啲主教過身，但係被封聖即係祝聖咗，佢哋啲聖靈都喺度嘅。我就唔係局限於係見到下靈嘅嘢。上下靈我都見得到，所以我就唔封啦。同埋我可以睇可以唔睇咯，即係我唔係話啲人喂我唔睇唔得啊。我依家係可以，如果譬如你同我講，我或者去某個地方，我好強烈感覺嘅，我就會睇咯。如果唔係我就唔睇噶啦。或者有啲靈體佢係好老嘅，我哋叫老鬼啊。嗰啲咁一入到去，佢要 show off 俾你睇啦，咁我都當睇唔到咯。但係如果佢要搞我就會即係話俾你聽，喂，我睇到你，你唔好搞陣。咁所以其實對於我嚟講唔係一個太大問題，同埋方便我做嘢，或者我教班嘅時候，我會睇下啲學生嘅身體裏面有啲乜嘢咯。咁講嚟教咯，係啊。咁犀利可以揀一個好似開關掣咁可睇可唔睇？其實呢樣係你修練出嚟啊，定係一個乜嘢嘅契機令到你可以咁嘅咧？嗱，其實有啲陰陽眼嘅朋友啦，佢可能 control 唔到啦。其實可以嘅，可以 control 嘅，只不過佢係真係要經過修練同埋自己個心啊。因為好多有陰陽眼嘅朋友都係好驚就失咗個 control 啦。第二有啲係追，哇！我好想睇，咁又係失咗個 control 啦。你當平常咯，同埋你學咗法之後，其實你想睇嘅時候，你係我唔識點講啦。譬如我當行下街冇嘢，突然間有啲嘢咧，我係會。用我感覺而開咗嚟睇嘅，咁有啲朋友都話有一次同我講，喂，你睇嘢嘅時候，你隻眼嘅眼珠顏色係轉咗嘅，係啊，會有少少轉咗顏色嘅，咁係有少少綠色咁樣咯。佢曾經係咁樣講過，有一個朋友同我講過嘅，係啊，咁我冇自己照鏡啊。嗰個朋友可能都係屬於敏感少少觀察嗰類嚟嘅。佢鬼婆嚟㗎，佢話自己嘅女巫喺Edinburgh 喺愛丁堡嘅，係啊，呢個。咁啊，因為愛丁堡都好勁啦。愛丁堡其實好好玩㗎，有好多巫師啦，即係好多傳統嘅巫師留咗喺度啦。本身嗰個地已經充滿呢個靈色，同埋有好多猛鬼嘅酒店啦。有一間個個都想真係睇完影相有錢攞嗰間，咁樣所以 Edinburgh 好嘅，我喺嗰度都得着唔少。我即係以前成日打英國團，係啊。咁我想問咧，對於你嘅即係團友嚟講啦，咁我相信就係可能絕大部分嘅普通人咧，就未必係想見到嘅。咁但係會唔會有陣時都有啲客仔，佢係其實佢係八卦㗎，佢好奇㗎，佢想睇呢啲嘢㗎，或者佢想感受同了解啲嘢㗎，就知道你有呢方面嘅經驗而專登，喂，阿媽師兄啊，嗱，我哋一陣間咧去嗰個古堡啦，一陣間去唔知邊度啦，喂，有你講聲我聽，有冇啲咁嘅人嘅咧？嗱，應該點講咧？有啲人就會問嘅，喂，你做導遊咁多年，冇理由冇嘢嘅，講嚟聽下啦。嗱，有人咁問。第二咧，就有啲睇過我節目嘅，咁啱跟到我團嘅，又會咁問。但係嗱，如果喺正常嘅團嚟講咧，我哋唔可以講呢樣嘢嘅，因為講呢樣嘢好大鑊噶，可能會俾公司炒啊，或者有啲團友，有啲團友最得意嘅就係坐埋一圍台，有一半人想聽，一半人唔想聽。咁有一半人就話唔緊要啊，你咪照講咯，我聽唔到咪得咯。即係點咧？咁所以好多時咧，就我哋都唔會講嘅。專業守則係啦，專業守則，甚至乎有人問。喂，我間房琴日有啲嘢喎，係唔係有嘢喺裏邊啊？咁我都唔會講嘅，即係可能換房啊，或者盡量用科學解釋啦，啲渠位啊，或者嗰度啲酒店夠係啦，你哋好多時都有噶。或者如果你有啲朋友好想真係去感受一啲所謂特別靈異嘅團嘅話咧，就可以跟我團啦，因為其實我開過好多呢啲團嘅。嗰個係特別處咧 ，special 啦，嗰啲係講到明係講鬼故，講到明係玩靈探嗰類咁又或者淺上啦，係探嗰啲咁樣都有嘅，明白嘅，係。咁啊，想問翻一樣嘢啦，嗱，即係呢一個坊間就最多會流傳，成日講嗰啲酒店乜邊間酒店好嘛，邊間酒店。但係我亦都聽過有一啲嘅即係有陰陽眼朋友佢嘅講法話，你哋咪驚話啲咁嘅嘢啦？點解咧？佢個理由就唔係話邊度有邊度冇，而係佢調翻轉，
間都有。係啊，驚乜鬼啊？你又見唔到咁樣，咁我又想求證下喺你方面睇係咪呢個講法？你點睇咧？基本上間都有嘅，同埋唔一定尾房嘅。好多人朋友錯過就話，喂，尾房有喎。其實我好中意住尾房嘅，有幾間酒店我專門要求尾房嘅。第一個係兩面窗啦，L 窗啦，又大啲啦。通常啲大房或者套房都係尾房噶嘛，咁當然冇說 upgrade 都係尾房噶啦，套房咁。咁所以其實每一間酒店都有噶啦，你唔好講話，如果冇嘅仲得人驚添。因為如果冇嘅話，嗰間酒店裏邊有啲比靈體仲更加恐怖，仲或者更加唔好嘅嘢喺裏邊添啊！哦，係啊，係方唔方便講嘅咧？呢樣嘢係嗱，或者有啲好，譬如喺歐洲咧，有啲酒店係冇靈體嘅，原來裏邊有魔嘅，即係嗰啲酒店其實以前可能嗰笪地係一啲邪教，咁喺數百年前，咁個邪教可能俾教會消滅咗，而嗰扎人係佢靈仲喺嗰度嘅，咁經過咁多年啦，貴族又冇錢再搞嗰座嘢啦，好多時賣咗出去嘅，就拆咗。或者重新起過，或者改建成為一間酒店。咁裏邊嚟講，咁佢哋嗰個以前舊嘅宗教可能結咗結界，有啲石頭佢搬走咗，咁嗰啲咪搞翻出嚟咯。鬼即係正式所謂靈體都唔敢行埋去噶嘛。你生人入去住嘅話，其實你感覺唔到嘢噶，但係你會越住越攰咯。係啦，佢會索咗你精氣神，甚至乎有啲命案喺裏邊發生啊，都會有嘅。咁其實嗰啲仲得人驚。反而我見到間酒店，唔好多，可能一間酒店有6-7件靈體啊，反而我覺得仲 OK 嘅。佢唔係惡嘅話，嗱，如果惡嘅話，我哋都會知道啦。咁又普普通通啊行過啊，或者以前喺度做開housekeeping 嘅，佢過身勁喺度做嘅 OK 咯。咁所以就唔理佢啦。咁呢啲歐洲啦，如果喺亞洲嚟講啦。有啲仲得人驚，你係冇靈體，但係裏邊係有邪靈喺裏邊嘅，有啲巫師啊，甚至乎有啲酒店喺東南亞冇嗰邊噶，嗰個 owner 係薩滿嘅巫師係咪？咁啊起間酒店好特別嘅設計，咁佢就會有啲人入到去住完之後就個運程好低啊，唔舒服啊都會有嘅呢啲。哦，喂，仲有一個迷思咧，我個人好想知嘅，即係咧嗱，撇除一啲叫做出晒名，真係嗰個房係即係差唔多係十個入去有8個都一定會奶奶地嘅，嗰啲太猛嗰啲房唔計啦嚇。一般嘅酒店，如果譬如嗰間房裏邊盤踞一個靈體，其實係咪唔一定人人入到去都會撞嘅咧？係啊，唔一定㗎，就係其實有時個靈體都唔想你搞佢啦，即係大家各有各嘅啫。只不過咁啱，可能嗰個人又行衰運啊，唔係咁好啊。咁或者甚至乎可能佢有時做啲多餘嘅嘢啊，或者講粗口啊嗰啲啦，得罪咗你睇，咁咪搞佢咯。如果基本上佢有佢，你有你，就唔會再即係特登騷擾你嘅，因為佢其實佢都唔想你搞佢。咁其實真係唔使咁驚嘅，我覺得大家跟團啊，自己去旅行啊，都係唔使成日疑神疑鬼諗咗去嗰方面先嘅。嗱，不過咁講，今集咧可能聽得嘅啫，始終係想聽呢啲古仔啦。咁阿孖星，你介唔介意？譬如可能揀一個半個書裏邊有嘅，同大家分享下呢啲，等大家勾起下興趣。原來本書有啲咁個人嘅古仔。可以啊，咁就南非礦洞啦。其實呢個故仔咧，令都有啲嘉賓喺第二個台講。其實呢個都幾得人驚嘅，因為其實都有後續嘅咁樣。咁就主要就係其實去南非玩基本上都約保落礦洞啦。其實好怕落礦洞嘅，尤其是呢個礦洞添，因為嗰度有一班所謂嘅導賞團啦。其實以前係香港過去嘅啲僆仔嘅。咁佢成日有一個好熟嘅就係同我講，喂，你知你落去咧，冇成日見到個靚妹係咪？哇，冇喎，你見到靚妹咧，即係佢自己本身係陰陽眼嘅。咁就同全個啲導賞團喺度講啦。咁樣我上次去就話冇喎，我冇見過喎。因為其實我係好少落嘅，因為有佢哋搭住落，我就喺度偷懶嘅。係咁樣。咁終於有一次咧，就即係其實係過年啦，咁變咗即係導遊唔夠，咁我哋有2團一齊落，咁我作為領隊都跟埋落去啦。咁嗰次就唔知點解個靈體會出現嘅，因為其實落幾次都冇嘅。咁嗰次就行到咁上下，我哋喺個地方站埋一齊導賞團喺度講話，喂，停咗電，呢度要爬上去啦，爬200幾公尺嘅條樓梯咁樣，咁就幾十人噶啦，差唔多50幾人圍住喺度聽啦。咁喺人群之中擠咗個頭出嚟，好似氣球咁樣。咁我望下咦咩嚟咧？燈光咁昏暗，跟住睇下啦，原來個靈體係個女仔噶。咁我知道係白人嗰個女仔咧，因為佢失蹤咗70幾年噶啦，已經揾唔到喺個礦洞裏邊，因為太大啦咁樣。咁開始佢就越嚟喺人群之中好似吹波膠咁
吹脹咗個人出嚟。咁企喺我隔離嗰個領隊咧，就我唔知佢做乜係咪見到啦。我見到我塊面青晒，就捉到我好緊，話捏到我手咧會痛。跟住之後話我細聲講你見到嘢。跟住佢就望住我喺度，好想喊喎！你冇喊啊，幾難咧？大佬搞唔掂嘅，喺個礦洞裏邊，你同人講係好貴嘅，係咪先咯？哇咁樣，跟住個導遊咧又見我哋勢色唔對啦，跟住可能佢其實聽嗰啲 story 啊，咁大家都好驚啦，我話不如走啦咁樣。其實當時嗰個溫度係低咗，因為礦洞嘅溫度其實係 keep 住啊，嗰係我諗低咗起碼3度啊。突然間大家都覺得凍，咁有啲團有50幾個人裏邊，即係有啲人都係啲高齡人士啦，可能我哋未必睇到，但係感覺到就唔即係個樣，我覺得唔係幾 OK 啦。我話不如講完就走啦咁樣，咁我哋就成班人行啦，我哋行最尾啊。我哋喺度行咧，嗰個女仔一路跟住我哋，一路跟住我哋，一路跟住我哋。其實我知佢係有啲係想求嘅，但係因為太耐啦，同埋嗰時啱啱學法冇幾耐啫嘛，我又冇可能做到呢啲嘢。咁我哋嗱嗱聲行翻去礦洞，坐翻個 lift 上去，因為我哋落到240米深嗰個礦洞。咁我哋入咗 lift 上，個 lift 上係下 lift 嘅。咁啊，上面班團友入咗啦，我哋入下邊嗰度啦。個 lift 係鐵閘嚟噶。佢其實佢距離我都有10幾20米嘅，佢靠唔到我。跟住佢見我哋入 lift 之後咧，佢好想，其實佢感覺我覺得佢想問我一啲嘢，bling 衝過嚟咯，一衝過嚟時候咧，閂埋個閘啦，咁我就開咗個護身彈出嚟，跟住佢係好揸住個閘，好喺度搖閘，跟住個頭放到好大，得5個窿嘅啫，我感覺哇好，正如我係冰凍晒，跟住隔離可能真係幾乎暈咗咁滯，咁啊上到上邊啦，出翻去啦，夏天嚟啊嘛，咁就有翻陽光曬翻咗，我睇佢塊面咧，哇你灰晒嘅呢個嘢，咁其實有啲團友都知，同埋有啲嗰個導賞員都知啊，咁啲團友覺得即係其實覺得係咪有啲問題咧咁樣，咁我個領隊坐低就有啲真係問我啦，冇下邊空氣問題啦咁樣，咁呢個古仔完咗之後咧，嗰個領隊就冇做啦，嗰個導賞員咧都應該冇做啦，換咗班黑人咁樣。之後我若干年之後再落過去咧，其實都有發生啲問題嘅。咁呢個就遲啲就同大家講，因為嗰個女仔其實係失蹤咗好多年嘅一對白人夫婦嘅女仔嚟㗎，落咗去參觀南非礦洞係斜嘅，咁佢同埋70年前嚟講啦，啱啱開放翻做個遊樂場咧，俾人去玩咧，佢走失咗喺礦洞裏邊啦，到今時今日揾唔翻，係啊。咁我都明白，而你嘅專業應該就不便喺嗰陣時探討太多啦，即係你冇理由佢驚緊，你仲喺度講啲乜嘢㗎嘛？得㗎嘛，有50幾人喺裏邊。純粹係了解下啦，即係我想知道少少細節，就係最後有冇去了解過嗰個驚得好緊要嗰個女仔咧？佢係感覺到定佢都見到咧？佢見到啊！即係你頭先講個恐怖場景敖閘嗰啲，佢都見到喎。佢應該黐住我啊，因為其實佢黐得我太近咧，黐住我，反而可能啲有啲嘢過咗去佢嗰邊。咁樣，咁但係嗰啲見唔到嗰啲團友咧，即係當嗰個靈體喺度敖閘咧，其實佢哋會見唔到噶嘛，但係佢哋會唔會見到個閘喺度喐咧？冇，其實佢敖閘嘅時候咧，佢嗰個閘咧其實係唔喐嘅，只不過係靈體嗰個動作。個靈體個動作。佢如果敖得個閘嘅話咧，呢一個力量好犀利，好勁噶啦，好犀利啊！但係個樣係好恐怖咯，同埋我好怕見嗰啲得個窿嗰啲，其實我自己有時都驚㗎，某啲位，但始終都係人係嘛，係即係雖然你都見慣見熟，都唔代表唔會驚㗎，係啊，明白咁樣。喂，咁啊阿媽師兄啊嗱，我而家就抄緊一樣嘢，揾到出嚟啦。咁啊嗱，今年我哋香港書展啦，咁個日期咧就係7月15號去到21號嘅，係啦。咁啊其實阿 Mark 師兄咧都會喺今年嘅書展咧就嚟同大家見下面啊，簽下書啊，傾下偈啊咁樣嘅，係啦。咁嗰個日期咧就係7月15號，即係星期三嚟嘅，咁就5點到6點嘅，係啦。咁啊阿 Mark 師兄啊，喂，咁啊今集就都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呢啲古仔啦。咁啊，喂，嚟緊你係咪都好似好多團要出啊咁樣啊？係啊，嗱，嚟緊有日本，跟住澳洲。係啦，咁啊8月份會靜啲嘅，因為8月份我留翻香港啦，我都要開班啊，好多朋友都繼續要上堂啦，要上牌班，要上頌缽，同埋幫人哋用牌問嘢，所以係我留翻喺度啦咁樣。咁啊9月可能應該9月中啦，就會開始有翻會忙啲，同埋嚟緊都有自己啲團 prepare 緊啦咁樣。呢個墨西哥啊、埃及啊嗰啲啦嚇。好，咁啊，不如我哋今集暫時就分享到呢度先。咁啊，大家
可能覺得有少少想投訴，點解我叫咗 Gary 嚟，佢喺後面5下咁又冇講嘢咧？咁唔係，我哋係錄咗噶啦。咁啊我轉頭之後就會再出埋關於 Gary 嘅集數啦。好啦，咁啊今集嘅節目就分享到呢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咁啊書展見啦。OK，拜拜。係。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不求人近月推出嘅一啲新書嘅。咁喺畫面大家見到啦，左上角嗰本呢就係林剛嘅《上帝的叛徒與亞特蘭提斯》。咁呢本書呢其實係增修版嚟嘅。咁好多朋友都已經應該都有睇過嘅。咁但係亦都有好多人係去追問呢本書幾時再版，就即係近月就再版咗嘅。咁呢本書嘅內容就唔長講啦。其實就係阿林剛考證翻佢覺得嘅亞特蘭提斯其實而家去咗邊呢？即係根據翻一啲文獻啊、各種嘅證據啊，佢去做一個推敲嘅。好啦，咁另外一本見到畫面嘅即係左排嘅第二本呢，左二呢就係一個鎌倉日落時啊，作者別我。咁佢對上嘅小說呢，就係叫做我在小豆島開了間茶餐廳嘅。咁就係其他嘅出版社一啲作品嚟嘅。咁今次就喺我哋不求人度推出呢一本鎌倉日落時。咁大概嘅古仔咧，其實係講一個香港嘅前教師就去咗日本一個療愈之旅啦。咁期間發生咗啲乜嘢事嘅？咁但係呢本書咧就除咗有啲即係有少少療愈啊，有啲文藝啊咁樣咧，但係其實主要佢都有啲奇幻嘅元素喺裏邊嘅。咁都牽涉咗一啲異空間嘅。咁之後我睇下會唔會做一啲講異空間嘅集數咧，就再介紹下呢本書。咁第幾見到呢個上排嘅左三咧，就一本叫做《資深導遊靈異旅行團》嘅。咁作者Mark 師兄咧，其實都喺唔同嘅節目嗰度咧，有講一啲佢嘅靈異嘅經歷嘅。其實佢就做咗成20幾年嘅導遊啊，即係啲外遊領隊啊。咁佢亦都因為佢亦都有呢個陰陽眼啦，佢亦都係一個法科弟子嚟嘅。咁佢歷來都見過好多嘢。咁呢本書就係佢第一本嘅著作啦。咁就係講佢嘅旅行中嘅所見所聞嘅。好啦，跟住就係右排嘅上面第一本啊，就係呢個世奇古醫物語啦。作者就係黃志恒中醫師嘅。咁或者大家都有睇過佢上兩本書啊，一本叫做怪奇鬼病手冊啦，有一本就叫醫師怪談嘅。咁今次咧，佢呢本世奇古醫物語咧，就唔係淨係講中醫嘅一啲奇怪怪嘅嘢啦，就係講到呢一個世界上唔同嘅古文明嘅一啲古醫學嘅嘢嘅。咁佢除咗係介紹嗰啲你聽都未聽過啲古醫學之外咧，係作咗好多啲古文明甚至神秘學方面嘅聯繫嘅。咁大家睇過就會知佢講乜嘢噶啦。好啦，去到畫面嘅下排咯，下排嘅左一咧，就係呢一個無奇不有嘅Gary 同埋呢一個清酒神秘學嘅程明輝 Lawrence， 佢哋兩位合著嘅呢本日本都市傳說深淵案內。嗱，呢本書咧真係要 warning 大家咧，就非常之咁厚啊。係啦，係一本內容好長、好充實嘅一本書嚟嘅。咁Lawrence 佢負責嘅部分咧，你可以話佢好扼要咁介紹咗好多日本嘅都市傳說啦。而Gary 咧就用一個既文化，亦都一種深層解構嘅角度咧，去講翻啲日本都市傳說嘅即係究竟一啲嘅真相啦，同埋一啲背後嘅意義啦，點樣造成日本人嘅一啲思緒咁樣樣嘅。好啦，咁另外咧，Gary 又好努力啦。咁另外一本咧，見到都市傳說深淵案內嘅右邊嗰一本叫做暗之召令咧，就係日本深層政府與八子鳥嘅呢一個千年秘社啊。咁呢本就大家聽到啦，其實講日本深層政府嘅嘢嘅。咁呢一本咧就我哋都未製作完成嘅，咁就冇咁快有嘅。係啦，想講翻呢個畫面見到個圖咧嘅上高嘅亞特蘭提斯、鎌倉日落時同埋呢個資深導遊靈異旅行團咧，已經喺坊間可以買到噶啦。咁世奇古醫物語同埋日本都市傳說深淵案內就印緊嘅，而呢個暗之召令啦就未製作好嘅，咁都快將就結尾噶啦。
咁然後大家見到下排最尾嗰兩本書就係我哋爭取緊喺書展就會推出到嘅，咁一本就係小弟嘅歐洲都市傳說嘅，咁就大家睇過我本美國都市傳說就知道啦。咁今次呢本咧我會嘗試減少數量一啲嘅古仔，因為上次寫成80個，今次我會減少一啲，因為歐洲太多個國家啦。咁但係我反而每個國家減少啲，就揀咗特別啲嘅，同埋會寫得深入一啲嘅，係啦。咁最後仲有一本嘅書咧，就係會同今集嘅節目咧相當之有關係嘅，一本講外星生命嘅書嚟嘅。好啦，講我哋嘅圖書嘅出品就介紹呢度，